家好，我係吳永之。我係吳永賢，我哋今日會介紹嘅就係呢一個玩具。嗱，你抽中咩顏色呢？禮物就喺你眼前啦。呢個叫動樂。呢排咧 YouTube 都有啲人自製啦，咁呢個係自飛碟製咗啦。仔，呢個係飛碟啦。呢個係呢個係我用過一個合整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包剪揼啦，贏咗嗰個可以首先篤個窿啦，篤個窿咧就篤份禮物出嚟啦，就包剪揼。我贏咗，所以我揀先，我揀有啲窿係冇禮物㗎啦，咁我揀呢個啦，用咁樣篤落去。入面冇禮物哦，我抽唔到任何顏色過嚟，到佢。你唔好用戒尺啦，會整到隔離嗰個㗎啦，你望下，睇下佢有冇顏色，都係乜都冇。攞。之後我依家要呢一個。有嘢啊！分下俾你睇。紫色，唔好喐，放低。之後放大俾你睇啦。紫色㗎啦。之後紫色嘅禮物咧係呢個飛碟，即係玩具嗰啲飛碟啦，飛碟仔。之後就乜都冇到啊！轉幾次先？咁我要下面呢個。睇下入面有冇嘢，又係乜都冇，到佢乜都冇。到我要呢個，又冇嘢啦，冇嘢啊，摸唔到。有嘢啦！睇下佢揀用咩粉紅顏色？色，佢就係粉紅色啦。粉紅色係呢個夾仔。呢個夾仔，呢個夾仔入面有粉紅色嘅一粒不明物體。好，到我，咁我揀呢度啦，咁揀呢度啦，唔好理咁多，揀呢度，睇下咩顏色。有啊，等我睇下咩顏色啦嚇，唔好意思啊。有啦，又係飛碟仔，係白色，係呢個，到佢。有嘢喎，係藍色陀螺仔，係咁轉。之後依家到我啦又，咁我選擇呢一個啦。有顏色啊！係咩顏色？得大啲個窿。俾大家睇下。綠色。係綠色。間尺一把。到我啦。乜都冇。呢個開咗，咁我要呢一個，我選擇呢一個，用力，唔好意思，用力咁樣拮落去啦。等我陣間下先收翻好個鏡頭。等我陣間啦嚇。咁樣拮啦，之後發現入面係冇嘢嘅，到佢，之後睇佢揀邊個窿。乜都冇。又係乜都冇，咁我揀最側邊呢個窿啦，都係乜都冇。咁紅色，我揀咗啱先抽中咗呢個，之後佢揀用個紅色嘅嚟啦。鬼口水。你撈一撈就得。好啦，我哋今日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可以喺下面留言或者俾個 like 我哋。好啦，拜拜。